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 MBA 睇車兵團。咁今日嚟睇嘅呢一部呢，就係海科泰嘅 T20，咁啊鈦合金20寸嘅三摺車，藍圖嘅電變11速版本嘅。咁對鈦合金嘅三摺車有興趣嘅朋友呢，今集呢就唔好錯過啦。車架顏色方面呢，除咗鈦合金嘅原色啦，最過癮嘅地方呢，就係你可以選擇唔同嘅顏色啦。咁呢度只係一小部分嘅色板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亦都可以 WhatsApp 查詢翻詳情啦。顏色方面，咁喺揀顏色呢一 part 咧，我覺得已經係好殺食噶啦。好，唔講咁多啦，即刻嚟睇車。前剎嘅車頭碟咧就行140啦，車剎鮑魚咧就用咗藍圖嘅全油壓碟剎，帶散熱皮嘅，再加 3D 打印嘅接合扣。前叉就走內線啦，咁啊鈦合金車架亦都預留一個內線位置。上下水龍頭咧就配有黑色啦，咁呢一隻顏色咧就係鈦合金嘅原色嚟嘅。中間部分咧就寫住海科泰啦，咁呢一部咧就係 T20。中軸位置咧就配有黑色嘅中空 BB 啦，行正統嘅5通位置啦，咁鈦合金嘅焊位咧都焊得非常之靚嘅。後擔部分亦都係行呢個鈦合金材質嘅啦，亦都有預留呢個貨架釘嘅位置。後方嘅剎車器咧都係藍圖全油壓帶散熱皮啦，咁啊碟片亦都係140啦。跟住嚟到車頭部分啦，碳纖維嘅手把，再配人體工學橡膠質鎖扣嘅手筒啦，行全油壓嘅藍圖手掣，配藍圖嘅電變加減指撥。黑色嘅頭接柱咧就係碳纖維嘅材質啦，鈦合金嘅車頭亦都預留咗有豬鼻釘嘅位置啦。黑色嘅頭叉咧亦都係碳纖維嘅質地嘅。車胎就選用咗日本牌子嘅 IRC 啦，咁呢款車胎就20×1.75嘅。咁係一條跑街胎啦，喺市區嘅路面用咧就非常之爽嘅。前叉行穿棍筒軸啦，咁花鼓就係行啤領嘅，夠晒順滑啦。T20嘅車架接合扣咧就行呢個鈦合金嘅 3D 打印技術嘅。車架顏色就係鈦合金嘅拋光嘅原色啦，中間位置就印有海科泰嘅 logo， 而後擔位置亦都係行鈦合金質地嘅。大餅行 52T 鋁合金 CNC 嘅封閉盤啦。後方嘅波腳咧就係藍圖嘅電變啦，咁啊專為報款而設嘅，唔需要再加任何定鏈嘅裝置。飛輪11速啦，11、32個 T 嘅。咁而家嚟睇睇咧轉波嘅情況。呢款專為三摺而設嘅藍圖電變咧，比起預期轉起波上嚟咧，要較爽好多，手感咧就近似 SRAM 嘅。再配兩隻黑色大隻嘅東甩助行轆啦，咁座管係碳纖維嘅，座墊咧就碳工碳底，表面係仿皮嘅設計啦。咁成部海科泰鈦合金 T20咧就係咁樣啦。接住落嚟，我哋一齊嚟磅一磅重啊！全車不連腳踏嘅狀態啦，咁呢度顯示就係9.2 kg 多少少嘅。20寸嘅三摺嚟講咧，呢個重量都相當之唔錯噶啦。咁而個摺法咧都係正規嘅三摺車嘅摺法啦，大同小異噶啦。好，咁大家咧如果對呢一部海科泰 T20 鈦合金20寸三摺車有興趣嘅朋友咧，歡迎 WhatsApp 我哋嘅電話就係62740501，歡迎大家查詢。亦都歡迎大家使用我哋嘅 MBA 送貨服務，送到去你屋企樓下交收，亦都可以嘅。憑單保養就係咁簡單啦。影片嚟到最後啦，如果呢一部海科泰 T20咧已經係射中咗你嘅心咧，歡迎喺留言區落個1字嘅。咁我已經深深地中咗一支穿心箭噶啦。好，咁今集嘅 MBA 睇車兵團咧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去嘅，喺度代表 MBA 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